こんにちは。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はい、はい。我哋而家 JT meeting 开始揾到我呢座山，我想问一下咧，我呢座山咧点睇呢个 HKGSA 呢个场地啊？香港呢个咁细嘅场地有咩感觉同睇法先问下？香港で、こういうね、ドリフトとかこう車で遊べるコースが多分今までそんなになかったと思うんですけど、初めて来ましたが。とても素晴らしいコースです。すごく楽しめる。うん、グッドです。今日咧，仲有我呢度神咧，就即系全部俾掌声我呢度神先。
増えた。問下佢咧點樣睇班香港嘅後生仔車手啊？覺得佢嘅水平啊、水準啊，有冇驚喜咧？久しぶりに香港でドリフトしてるの選手を見ましたが、今日の昨日、まあ、昨日もそうですけど、今日のその決勝に行くに従ってすごくレベルが高くて驚きました。素晴らしいドライバーです。哇！多謝我呢台神咁讚呢班後生仔啊！好開心，我都聽到。阿我呢台神嚟咗個場地度揸車又做個評判啦。佢對呢個 HKGSA 嘅場地有冇咩攻略或者秘訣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咧？もちろんすごくアップダウンがあるコースでもあるし。非常に壁も近いところでその車をコントロールするのは非常にテクニックがねすごくレベルアップする。昨日僕もちょっと走りましたが非常に難しいコースですけど、ここをトライするドライバーのレベルは走れば走るほどどんどん上がる。素晴らしい、最高です。ケンさんありがとう。日本ね、PV 比賽現在的車的水平和水準和香港的車的水平水準是不是還差很遠呢？まあ、日本もトップドライバーの車はもう素晴らしいドリフトのマシンで、まあ、エンジンパワー、ステアリングのアングル、とても素晴らしいですが、香港の車も今日見てるけど素晴らしいと思う。非常にだから日本の D1 とかそのトップの車にはまだ今日いる車は届きませんが、香港のドライバー車も素晴らしい、ま、僕が来てた前よりも10年前よりも本当にレベルが上がってる車もね。 Thank you オリトさん。好，最後一條問題啦。阿杜宇問阿オリトさん幾時會嚟啊？咁我之前咧一日就問過佢，我話嚟緊暑假得唔得閒過嚟喺八月份。咁啊，依家問下オリトさん，到時睇下觀眾會再嚟揾下佢簽名啊、影相啊。いや、それはまた。ジェームスさんとケンさんが僕のことを呼んでくれたら、はい、香港来ます、はい、我們接下來再會夾下我這台神的 timetable 的 schedule， 他有時間捉他過來再跟大家練車還有評判。多謝大家留意。在我旁邊一位他的 B 就是今天駕駛黃色的 Fair Lady G Car 233。我和我這台神看到眼睛都閉起來，為什麼呢？由起步點到加速第一個計分點咧，全場速度最快係佢 ，angle 最大都係佢，好搏命啊！但係咧，佢好似唔係玩咗好耐，就玩咗兩個月嘅係咪阿 B？ 係啊，差唔多啦，兩個月到啦。點解你冇去玩漂移啊？咁突然？因為啊，識咗星哥佢哋咯，係啦，咁佢就教我哋去玩點樣行條 track。咁啊，點解我會特登要訪問佢咧？因為佢玩咁短時間而有咩膽量同技術咧，我哋好驚訝，我哋睇到。希望咧繼續努力啊！知道，早日可以揸好啲。係要再練習多啲嘅。嗱，咁啊，隔離呢個咧頭髮好 sharp 噶啦，阿寶啊叫。今日咧就係第一個 battle 咧對阿曾柏賢。咁佢好似玩 PV 玩咗係咪一個月㗎咋？差唔多啦。哇！咁佢玩一年世界冠軍嘅女仔咁樣，好犀利喎嚇！點解你冇去玩 PV 嘅走去啊？開頭是我老公影響到我的，跟住誒覺得挺好玩喎，跟住又咁啱誒識到曾柏賢，咁佢又覺得我好似幾努力，然後就係啦跟佢學嘢，係啦佢培訓咗我嘅。哦，初頭係你老公影響你玩，咁你老公有冇玩呢？因為翻工啊，所以咧就冇乜時間，咁所以就我去玩啦，代表佢。哇！代人哋代父從軍去代。就參賽，好特別啊！咁希望可以繼續努力啊，因為香港冇女車手嚟噶。如果我哋有多兩個女車手喺度咧，一定可以做到香港 icon， 同埋揾贊助應該都會易啲。加油啊，阿寶啊！好多謝你。今日我呢度嚟做評判，你有冇啲緊張啦？我梗係緊張啦！細個係睇佢哋睇佢喺 D1 度評分嘅話，今日有機會我玩嘅時候係佢評分嘅，我梗係好緊張啦。誒，同埋係啦，佢今日都好鬆手啊，對你好鼓勵你哋啦，想你繼續好啲啦。咁啊，你覺得如果有多啲咁嘅咁
高彈數咁專業嘅評判嚟，你會唔會令到你哋多得人玩或者開心啲咧？提升到你的技術咧？會噶，會噶，一定會噶，因為始終係俾世界級嘅車手嚟評分啊嘛。咁始終自己能唔能夠肯定到自己嘅技術咧，就喺今日啦。哇！原來咁大抱負啊，可以，所以先咁緊張。OK，OK，OK。咁啊，今日呢個就係第二名啊，個 driver 阿康好突出啊，好進取嘅揸法啊。咁你今日點解會揸成咁？因為阿職户學嚟咗，要想 show off 俾你睇咧。好緊張，因為有細細個淨係睇 YouTube 先可以睇到偶像職户學嘅表現，今日都好想藉住呢個機會。表現下自己努力的成果，但是有待作改進的。好謙虛啊！咁啊，你覺得今天自己表現發揮得唔得先？好唔好？好定唔好先？你哋自己嘅今天嘅表現？我自己覺得已經好過我平時練習好多噶啦，但是都係嗰句，可以再進步咧，可以繼續再進步。啊！希望你都繼續進步啊！我都好中意睇你漂移啊！好啦，隔離啊，今天就 Winner 曾柏賢啊！咁你一路 battle 咁樣進級啊？你邊個對手你最深刻印象或者揸得最辛苦啊？其實一定係攞隔離嗰架，一定係係因為頭先講阿康係係，因為佢個膽量係好高嘅，係啊。咁啊，我自己都有少緊張啦，咁係唔夠冷靜啊今日係啊。咁咧，其實咧我睇到佢哋今日個個都發揮得好好啦，同埋係好進取嗰個揸得。咁啊，希望啦，佢哋可以繼續提升到嘅技術啦，同埋架車啊。咁嚟緊咧，阿職户都話會再過嚟喺暑假嗰度，希望喺到下一 round 睇到阿曾柏賢或者幾位唔同好多唔同新嘅車手可以再提升啊！有冇嘢同大家講下你？梗係嗰句啦，我會繼續努力噶，多啲喺鏡頭度見，我會係啊。OK， 拜拜。